係 Mirror 嘅 Anson Lo 盧瀚霆，我亦都係 The Season 裏面嘅 Anson Lo。今次拍 The Season 咧，對我嚟講係一個挑戰嚟嘅，因為除咗扮演 Anson Lo 之外咧，其實呢個角色係比真實嘅 Anson Lo 係比較成熟啲啦。入行應該係耐咗好多嘅，即係我諗係 around 十幾20年，有好多行內嘅同輩，有好多上流社會嘅 friend。我係 which 唔係我真實嘅一個 lifestyle 啦，咁所以係要勇敢啲，同埋個感覺要壓到長啲咯。係今次有一幕咧，係我同 Cookie 嘅一個兩人嘅對手戲啦。咁我哋就喺一個event 裏面咧，就有一個比較intimate 啲嘅 conversation 啦，就講彼此嘅一啲 struggles 啦。咁我覺得嗰一場戲係大家surprisingly 係幾順利嘅，因為其實prior to 呢一個 shooting 我係冇同大家開會，冇見過大家，亦都冇對戲咁樣咯。咁所以我一個客串嘅一個演出，我覺得喺 on set 嘅時候我哋對咗幾次，咁其實係好成件事好順利，個緊張程度又比我想象中低嘅，咁所以都覺得自己大個仔咗啦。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有真係好好嘅 cast members 啦，今次嘅所有 cast members 都係好 professional 啦，好 well known 啦，好超級之好咯。咁第二個 reason 就係因為Anson Lo 做客串，係啦，大家應該可以喺裏面睇到一個比較成熟啲嘅 Anson Lo 啦。咁同埋因為呢個都係我自己第一次喺一個演出裏面或者係戲劇演出裏面全部都要講英文啦，咁所以係一個幾新穎嘅體驗啦。希望大家中意 The Season 啦，希望大家期待 The Season 啦，The Season 見。